兔子的尾巴短，松鼠的尾巴好像一把但傘。係啦。魚的體型大，你可唔可以回答出嚟啊？可以嗎？睇住 A 幅圖，我哋要根據 A 幅圖。係㗎。係啊，大象冇錯啦。係啦，係啦。咁我哋題目就叫樹真好，係咪啊？即係棵樹真係好好喎。咁如果話呢棵樹有咁大，咁我哋可以講話樹咩嘢大啊？大。樹真大，真大即係超級非常嘅意思，真係好大喎。咁如果我哋覺得棵樹好綠喎，我哋可以講話樹真乜嘢啊？得綠。係啦，樹，我哋讀一下明。明。唔係明，明。明。明。嗱，咁呢個字呢，佢就係表示啲絲線嘅意思，即係我哋連衫啊、連紐啊嗰啲線。佢而家好少直接用啦，但係我哋可以喺啲字入邊揾到佢喎。哇！佢變成咗乜嘢樣？頭先個明字，佢匿埋喺呢度啊！有冇睇得出嚟啊？上邊呢度係咪有少少似啊？上邊呢寫窄咗少少，下邊呢就變成3個點。醒啦！係啊，醒啊！呢4個入字入邊有一個係個醒字喎，係邊個呢？我覺得係成依個咯。係啦，咁叻嘅，就。